呢個1小時生活圈已經由香港嚟到珠海啦。冇錯。我哋今日咧會去住一間好似好勁嘅酒店，複式㗎。我哋等陣睇下間房係咪真係好掂，同圖片一樣。我都唔探索，唔係我見其他人寫啲好係啊，係咩？係靚㗎。5星㗎去到。所以我而家要幫佢拍片，我等陣就開箱嗰間我哋呢個複式豪華唔知咩房，好講到好勁咁樣㗎個名。其實我哋轉直路都到啦，係嘛？再10分鐘。哦，10分鐘，好啦，等陣再睇間房。都唔使10分鐘啊，轉個彎，原來呢度已經係啦。我哋等陣住喺呢個EBC，呢間咪好紅嗰間酒店咯。呢度咪就係油站咯，係啊。油站前邊。我哋就喺呢度啦。呢度就係好多港車翻去香港前入油嘅油站。我哋嚟到EBC上品酒店。我嚟到先醒起，佢都係華住會啊。其實我都係會員嚟嘅。個 lift lobby，佢咪睇唔到路咯？佢咁樣冚頭埋牆。呢度最高有5樓，我哋間房係喺4樓。原來所有複式嘅單位都係喺4樓嘅。走廊最緊要咩啊？光猛。冇錯。好緊張啊！等等。入門口最緊要咩啊？敲門嘅。哇！拱過去，可唔可以開燈啊？但係，哇！哇！今日有排都未暖，唔係未涼。因為到係識字。哦，上面有一張床。我又嚟睇下個廁所先。乾濕分離，仲可以分開刷牙添。哇！呢個杯幾靚喎。而家有人好唔滿意冇冷氣。頭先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呢個係茶水間，跟住都係兩支水。呢度好闊喎，呢度有冇人瞓硬板床啊？呢度有得瞓啊！哎呀，但係我要除鞋喎。等等。上去睇下上面張床先。哇！上面張床都會唔會有啲大啊？好大喎！但係軟唔軟熟啊？軟唔軟熟嚟講咧，咁樣就覺得軟熟。咩啊？呢條鞋上係有冇寫要長鞋啊？佢冇寫嘅喎。你會唔會你着住對鞋上你屋企啊？哇！呢度上面都有冇另外空調要開？ check in 完之後就去咗朋友介紹嘅一間按摩店，我哋仲趕得切可以食到晚餐嘅自助餐。食完少少嘢，跟住就按摩。師傅手勢真係好得。我哋按完摩起身就見到呢個椰林樹影啦，幾正。呢一間係南屏分店，其實環境真係好舒服。我哋會再嚟㗎。呢個 Star Wars 粥嚟到嘅時候仲係咁滾。佢真係專為我哋而煲嘅喎，呢煲嘢。做咩？大家睇下有啲咩？跟住黐底啊，黐啦開始。呢個好豐富啊！我哋而家呢度食有咁多啦，仲有蒜香粉。呢個重頭戲 Star Wars。我哋頭先嚟咗呢間食得樂大排檔，佢
佢喺外邊，但我哋梗係坐裏邊啦。但係裏邊啲冷氣都唔係好勁，但係啲嘢食都 OK 啊。我哋嚟到呢條有少少夜繽紛嘅街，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先。街頭牛扒，哇！缽缽雞啊，缽缽雞，水果。麻辣燙啊！嚟拉料蝦，其實唔係好繽紛，得呢幾檔啫喎。對面少少。呢啲喎應該繽紛好多。哦，呢個咪我 friend 之前嚟嗰個地方咯，好似喂老火湯啊，但係好飽。蒸點心，佢可能開到聽朝嘅咧。原來行咗幾步就已經去到酒店啦。係啊。哎呀，咁近啊！仲有咩散步？都係散緊咯。到啦，我哋轉個彎就到咗啦。商場閂咗啦。哦，呢個就係南平市場啊！我話有熟食市場咁樣嗰啲啊，喺入邊。哇！呢個就係食早餐嘅地方啊！我哋睇下咩食早餐食先。Go go！大會指定粟米，有粥。我其實中意食咖喱魚蛋嘅喎，呢度又有咖喱魚蛋。豆漿牛奶35蚊啊，算係咁噶啦。有心形嘅雞蛋，跟住我哋又去咗整車啦。呢個係新嘅避震車嘅嘢，我真係唔識。打開個車頭扮望下咯，扮幫手咯。呢度我知做緊啲乜嘢啦，呢度就係做緊最後嘅步驟，4輪定位。咁啱俾我哋見到有架車拖返嚟維修，哦，原來成架車托起，然後係咁樣落返架車嘅喎。咁樣上落嚟㗎。佢嗰個喐緊啊！係喺度睇翻住，呢架車會擺直少少。哦。呢啲車過多1-2個星期啊，執錢咁執㗎。颱風天真係㗎，颱風天你過咗一晚夜，再食埋晚餐先至走，差唔多10點鐘就回程啦。回程嘅時候都幾多車喎。